今次又嚟開箱啦，又係鋰電池嘅熱熔槍。咁呢一支有咩特別呢？我以前咧就係用呢一隻 Vox 嘅，咁就幾好用噶，我都介紹咗2次噶啦。咁而且佢就係用7mm 嘅膠，咁咧就內置電池。咁我總共買咗2支，一支放喺工作室，一支放喺屋企，咁都經常用嘅。不過近期咧，因為有啲嘢做咧，就需要大量嘅膠，咁咧就所以7mm 嚟講咧，佢嗰個速度就真係唔係好夠啦。咁所以咧就買一支大啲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喺淘寶上面揾咧，就大部分咧都係用大藝電池接口嘅。咁咧極少數咧係用其他品牌嘅接口。咁咧我就揾到一支就比較平，就50蚊人民幣。咁喺淘寶上邊咧，佢係暫時唯一見到咧係可以用木田嘅21伏電池嘅。咁有啲係叫18伏啦嚇。咁其實佢都係5 cell 嘅鋰電池嘅啫。咁呢一隻咧就佢就可以用到11mm 啦。咁呢隻比較粗咧，咁就同埋佢個電池容量比較大，咁咧就嗰個加熱嗰個速度亦都高啲嘅。咁就應該佢可以出膠量咧會大啲。咁係咪真係大啲同埋好用啲咧？咁啊即刻嚟試下啦！咁50蚊咧係唔包電池嘅，因為我已經有好多木田嘅工具，咁就我冚唪唥都係用木田接口嘅電池，咁就方便啲啦。咁佢就係得一個開關掣，冇溫度調校嘅。咁睇下幾耐啦。佢應該初段都用得到噶啦，如果唔係咧，我應該拱佢唔入嘅。咁或者遲啲我攤凍咗，等佢前面都有膠咧，我再試多一次開機嘅速度，睇下幾耐可以出到膠啦。哇！差唔多成支食晒入去啦。出到啦。咁呢個出膠量咧就明顯係比 Vox 嗰支咧就快好多嘅。好啦，睇下有冇漏膠情況先。通常咧都會有流口水噶啦，佢又好似冇喎。咁佢其實呢度咧就有一個睇電池嘅容量嘅。而家係滿晒嘅。呢個咧並唔係攞嚟校快慢嘅，佢熱度同快慢咧係冇得調校嘅。佢只不過就係嚟監測個電池嗰個仲有冇電嘅啫。睇嚟都 OK 喎。好，咁我就攤凍佢一陣，就試下由凍機開始至到出到膠要幾耐啦。好，而家就攤凍咗㗎啦。咁就膠咧就頭先一早已經入晒，即係話啲膠咧就去到嘴嘅。咁就同頭先全身就有分別。咁就開始計時，開始。
試下先，未得。因為佢支槍都比較大啊，同 Vox 嗰支就有好大分別。Vox 嗰支咧就好快可以出到膠嘅，但係佢出膠量咧就比較少。咁啊，期望呢一支咧就可以幫我做到啲大啲嘅 project 啦。仲未得，電就有嘅。仲係未得，我感覺到個嘴咧就開始熱㗎喇，因為佢個發熱線咧就喺呢邊呢個位嘅，咁啲熱咧就一路要傳到上去前邊先得，仲未得。前邊呢邊咧就純粹係一個嘴嚟嘅啫，就冇發熱線喺度嘅。啊，得啦！咁相對嚟講咧，我都覺得佢係比以前我用220V嗰啲咧就快啲嘅。咁同埋冇線咧就比較輕巧啦，可以帶出街周圍用都得。咁同埋最緊要佢就唔好漏膠，因為220嗰啲咧佢嗰個問題咧就係漏膠得好嚴重嘅，你就算刪咗佢咧，佢都有排漏嘅。好啦，咁今次就介紹到咁多啦，咁就希望幫到各位啦。啊，仲有一樣嘢，佢呢度咧就講話咧，出膠嘅速度咧係每分鐘6.8個 gram。咁6.8個 gram 有幾多咧？咁就要攞支11mm 嘅切出嚟睇下有幾多啦。咁但係我相信以我頭先咁嘅速度咧，其實我覺得 OK 嘅。啊，咁一般嘅小製作咧都可以用得到噶啦。如果你唔介意大藝接口咧，其實仲可以平多5至10蚊嘅。但係咧，如果要木田嘅接口咧，就我最平只係揾到50蚊人民幣嘅啫。佢可能加熱得太犀利啊！就算我倒轉個熱熔槍咧，閂咗電咧，佢都不停咁漏膠。